仔喺度，喺度，唔喺度。大家睇完呢個 show 之後會點啊？食飯，食飯，食飯一個好嘅決定嚟嘅。而家好啊，我完全聽到你。衝唔衝佢先？最緊要靚仔，靚仔。大家知唔知道 ANLS 若然啊，佢要發音嘅話，送俾大家。唔係，送俾大家。這樣嘢就大丈夫人嘅，冇錯，大丈夫一擊一擊。小
지나치게